嗱，阿習近平咧，佢對佢嚟講啊，最重要嘅就係佢手上嘅權力，所以佢做咗總書記之後咧，佢要穩固佢嘅權力地位啊，同埋加強佢嘅權力地位。咁你要穩固你嘅權力，你要加強你嘅權力，首先你要諗到嘅就係咩咧？邊個係我嘅對手啊？邊個係威脅我嘅權力嘅？嚇，邊個係我黨內嘅對手？因為佢知道，其實咧，佢心知肚明。啊，美國總統唔係佢最大嘅威脅，其實最大威脅係佢黨內啲對手。咁當時咧，啊，2012年佢上台之後咧，佢就好快就，佢初初咧唔敢直接去反對呢個江澤民嘅，因為江澤民當時咧，同阿胡錦濤拗到好犀利，邊個做接班人啊？咁最後江澤民咧就同意啊，習近平上台啊，咁咧就雙方同意嘅一個選擇嘛，所以習近平咧知道咧，佢都多得阿江澤民同意佢先至上到嚟嘅，係嘛？所以佢哋開始嘅時候並冇對冇咁嘅計劃要將江澤民即刻打低，但係佢好快就決定要打江澤民，點解咧？啊！呢個咧你要講翻去2011年啊，呢個中共嘅重慶公安局局長王力軍啊，出逃呢個美國領事館嗰件事有關啦。啊，王力軍啊，呢個係大壞蛋嚟嘅，佢出逃呢個去美喺美美國駐重慶嘅大使館。我記得係2011年啊，咁咧就要求美國俾佢政治庇護，為咗得到美國嘅政治庇護咧，佢就將好多秘密嘅文件同埋啲秘密嘅消息咧，通報咗俾美國政府啊。咁其中有兩大消息係對於中共嚟講咧，係非常非常怒火沖天嘅啊！知道之後，一個係咩咧？一個就係佢將呢個江澤民嘅左右手周永康啊周永康啊周永康同呢個薄熙來喺度秘密咁搞緊一個政變，因為江澤民咧其實係想薄熙來去做接班人嘅，後來咧情勢冇辦法推進呢個主意，所以最後佢就搞咗一個所謂折衷嘅辦法，係一個妥協嘅辦法，俾江澤民上去。因為胡錦濤，我記得係應該比較好似叫咩胡咩祥，可能胡春華吧。總之係胡錦濤嘅人啦，團派嗰啲人啦。咁但係最後咧，就嗰個妥協咧，就變成又唔係江派，又唔係團派嘅習近平上咗去。咁但係咧，由於王力軍事件咧就爆晒煲啦！點樣爆煲咧？因為王力軍為咗得到政治庇護咧，就將啲國家最高機密和盤托出俾晒美國佬。咁而美國咧，當時係奧巴馬政府啊，美國嗰度咧就諗啊，消息咧，習近平可能會非常非常高興嘅得到。咁佢哋係想討好新上任嘅習近平啊。所以咧就秘密咁同習近平講：，喂，你知唔知啊？有人要搞政變喎。當然啦，美國當時做咧係有條件嘅，你要答應我呢、這個嗰、那個，咁我就俾呢嘢啊。其中嘅條件就要江澤民答應咧，永遠唔會將南中國海嗰啲島嶼啊，咩咩東沙群島、西沙群島嗰啲，將佢哋軍事化啊。咁啊，習近平係同意添啊。咁咧。亦都得到美國嘅呢、這個嗰啲秘密啊！美國就將王力軍講俾你聽，成個政變嘅嗰啲人嘅名單啊，和盤托出交咗俾習近平。習近平一睇，哇！原來周永康係呢、這個政變嘅第一把手，下邊咧就係薄熙來啊、王力軍啊嗰啲人啊，所以佢同埋好多其他人。咁咧，當時咧，習近平即刻下定決心，呢班友我一定要將佢全部清除出去，是可忍孰不可？大家知道，習近平喺公開場合就同
人講哦，我點樣要復興中華文化？點樣啊？講佢嘅中國夢啊！其實佢最關心嘅就係佢手上嘅權力，所以佢睇到呢度之後，哇！但係佢係一個扮豬食老虎嘅人嚟嘅，佢當時不露識嘅，但係心裏邊已經心裏藏刀啊！一下定決心咧，要將周永康博斯尼嗰班人全部搞掂曬啊！咩咩咩徐才厚等等，好大家都知道，好多人另計劃嗰啲係咪？軍委副主席當時佢有晒黑名單，美國嗰度提供嘅俾阿王力軍提供嘅黑名單，所以佢就開始一個所謂反腐運動所以大家明白共產黨就係咁啊！對老百姓話，我哋係為咗反腐敗要打擊呢啲人，其實根本就唔係因為如果要反腐敗咧，咁90%嘅共產黨嘅黨官都全部要被炒魷魚，全部要坐監嘅佢梗係唔會咁做啦，咁啲共產黨自殺一樣啦，係嘛？所以佢就所以其實係為咗利用所謂反腐嚟打擊自己嘅政治對手。所以先出現呢個反腐運動咁就利用反腐咧，去贏得民心因為大家老百姓都好鬼憎呢啲貪官噶嘛，哇個個叫佢做習大大真係好大小老虎都打，佢一共炒咗20萬官員嘅20萬官員大大小小嘅高層所以好犀利嘅。咁咧但係咧問題就係。佢會造成一個非常大嘅反撲㗎，而家我哋喺個反撲嘅時間裏邊啦，呢啲俾佢炒咗魷魚嘅人咧，佢哋有佢哋嘅關係，佢哋雖然坐喺監裏邊，但係佢哋啲死黨都會進行反撲嘅。咁當時王力軍做咗另外一件大事，另外一個機密俾美國政府咧，就係對法輪功學員活摘器官嘅事啦，點解咧？因為呢個王力軍其實係成個呢個活摘器官嘅一個領導者佢係用重慶公安局局長嘅身份嚟參與嘅，因為佢係公安噶嘛，所以佢可以下命令俾啲全國嘅公安部嘅人去捉法輪功嘅人，話點樣處理，點樣將要佢哋檢查身體收集嗰啲醫療數據健康數據，然之後將佢定性為邊個係能夠有肝臟腎臟係匹配於某一個人，所有呢啲嘢成個呢個計劃，王力軍係項目經理 project manager 系，咁佢知道好多嗰啲秘密噶喎、哦，即系全部嗰啲秘密咧，因为佢又系头，佢又系喺内部，所以佢知晒噶喎，知晒嗰啲秘密全部捅俾呢个美国喎、哦，咁咪好大单。系啊，所以美国咧就只系想利用呢啲咁嘅秘密咧，想其实当时佢嘅谂法咧系。奧巴馬一個錯誤嘅諗法就係俾你習近平呢啲秘密，等你同我做下朋友好啲佢都想收買習近平，但係咧睇佢樣習近平冇買個帳咧，炸低你睇當時習近平已經係黨嘅總書記。但係仲未係國家主席嘅時候，佢就去美國訪問奧巴馬就嗌佢喂，你答應我唔好將呢個南中國海嘅島嶼軍事化。習近平冇問題，絕對唔會，絕對唔會。咁結果翻到去中國之後2、3年之後就大興土木好多好多島，好多嗰啲海島咧就變成一個所謂打不沉的航空母艦 就是等於嗰個海島上面裝備曬同一個航空母艦一樣嘅，有機場、有反導彈、導彈乜嘢就擺喺度，但係咧就唔喐嘅喺嗰度靜停喺度一樣嘅，即係可以將附近嘅美國嘅海軍打擊佢哋所以當時呢啲唔知奧巴馬係因為傻還是係有另外原
因啦嚇，總之佢就信以為真啦嚇，咁結果就啊，但係美國人就好反感啦，當然啦，你答應嘅事冇做啊嘛，咁後來咧就變成阿川普啊，大家都知道啦，同阿習近平即係佢表面上就話大家係朋友，但係其實咧佢係對阿習近平係非常嚟個強硬嘅啊。呢個係阿川普嗰啲手法嚟嘅，即係等於佢對付金三叛北朝鮮嘅金三叛啊，佢都拍住佢膊頭啊，we are good friend，你我哋好朋友，但係佢係咁嘅人。我即係阿邊個阿、啊啊啊、我覺得阿川普咧，佢有一種佢自己嘅信念啊，即係佢認為咧，人與人之間咧都係可以傾得嘅，都係可以咩人都可以做朋友。可能對方淨係即係諗錯咗啫，係嘛？我冇必要同佢即係做，冇必要咁到四面樹敵啊！關鍵嘅係你金三叛同意唔再亂放火箭，咁咪得咯？我叫你老友有咩啫？反正叫你一聲老友又唔使錢嘅，係嘛？阿川普係一個好成功嘅商家嚟。佢唔发生呢个世界大战呢，个川普就 OK 噶啦，就话系知啦，佢佢系啦。咁嘅人嚟嘅，佢系咁嘅人嚟，所以佢系第一个美国总统系成功咁讲到金三叛咧，系同意唔再玩导弹，唔再玩核武器咁真系佢答应之后，一路到阿川普下台啦，佢系一支火箭都冇再放啦，呢个事实嚟噶嘛但系系啊，好多嗰都啲得噶真喎，嘅系川啊，普嘅就面对事实啦，系嘛？所以情况就系咁咯。系，咁我哋讲第三个新闻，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咧喺64、35周年嘅纪念日当日咧，佢系发表声明嘅，咁布林肯咧就喺缅怀受害者嘅同时咧，系发誓咧系同国际社会合作啦，咁就推动对中共侵犯人权行为嘅问责嘅，系有请吴先生详细分析。咁啊，呢個其實呢句話咧，要向對佢哋人權嘅破壞問責咧，呢個係即係一種外交手腕嘅講法。其實就係講白啦，就係呢個美國政府而家係要利用所有機會去對中共進行警告，對中共施加壓力，同埋提醒佢哋你要小心啲我唔。你客氣嘅，咁呢個布林肯咁樣講咧，對我嚟講啊，真係一個另外一個典型嘅例子啊，就係共產黨啊，成日話人哋抌起石，拎起石就抌自己嘅腳，做呢件事嘅最多嘅就係共產黨自己。點解咧？嗱，Blinken 布林肯布林肯其實咧開始嘅時候佢啱啱上台時候，大家唔知佢係點啊？國務卿咁，據我睇過一啲報道咧人好多人都認為咧，布林肯係一個屬於比較温和派嘅政治家嚟㗎所以其實咧有啲人仲擔心布林肯作為美國嘅國務卿，即係外交部長會對中國進行好多呢、這個同中國打交道嘅時候，會搞好多妥協搞好多啲温和嘅做法。咁非常有可能咧，佢開始嘅時候係咁，因為布林肯咧，佢係一種書生型嘅政治家嘛，佢唔同阿川普差別好大噶，川普係大強者唔同你講咁樣轉彎抹角噶佢係阿川普係非常了解共產黨啦，同點樣了解咧？共產黨其實咧做乜嘢都喺度打緊仗。佢 同你食饭系打紧仗，佢同你谈判又系打紧仗，佢匿埋咗人唔见咗，又系一路你打紧仗，真系开枪实弹嘅时候，亦都系同你打仗，呢啲系共产党嘅做法嚟嘅。川普又系咁嘅人嚟，佢系以其人之身还治其人之道，但系布林肯就唔系喎，布林肯系一个书生型嘅政治家，所以好多人都会担心，哎呀，秀才遇着兵啊！
有理说不清啊，系嘛？用一个布林肯咁样嘅书生型嘅政治家去对付中共，哇！问题大啦，咁啊，好可能惊对付唔到。啊，冇错，原本系好可能系一个问题嚟嘅，但系共产党好笨嘅。布林肯刚刚上任冇几耐，啊，咁中共咧就同呢个布林肯喺呢个阿拉斯加，我记得好清楚。嗰陣可能係2020年啦，嗰陣仲係呢個疫情期間啊，就去見面第一次啊，即係佢哋阿布林肯上台之後第一次見面。咁咧嗰陣咧係2020年嗰陣咧，中共咧係奉行呢個戰狼外交最瘋狂嘅時候啊，所以咧就出動第一戰狼呢個楊潔篪係嘛，第二戰狼王毅。啊！親自出馬喺阿拉斯加度侮辱布林肯啊！侮辱美國，你哋美國冇資格講俾我哋中國聽點樣做法乜嘢咩啊！講啲咁嘅口氣，即係原本咧外交人員啊，即使你鬧人啊，都要鬧得好文雅、好斯文嘅，呢啲係國際外交嘅一種慣例嚟㗎，係嘛？但係共產黨嗰班戰狼同外交官係根本不可調。两件事嚟嘅，你要做战狼都做唔到外交官，但系共产党就系咁样死鸡撑饭盖都要咁样做噶啦，所以当时我就话啦，我话系呢个好事嚟噶，点解呢？因为阿布林肯可能系一个书生，可能仲有好多幻想，以为呢我哋同中共好好倾，佢哋会慢慢变，但系而家佢咁样唔单单系侮辱美国啊，攻击美国，甚至系对布林肯嘅一种侮辱，一种人身侮辱与攻击，即系好唔尊重啊！呢个佢哋嗰个口气唔单单系你嗰啲文字讲出嚟嘅语言，而系你成个肢体语言、成个口气，即系好似要其实佢哋系做戏呃中国嘅老百姓，等中国人觉得哇，我哋而家好威风啊！你而家世界强过美国，我哋啲外交官都俾你根本唔将佢哋睇在眼里，我哋好威风啊！其实佢做嘅事就系阿邓小平都讲过、批评过嘅，打肿面充胖子啊，佢嘅做法啊，系装做强大、貌似强大，但系咧佢哋好笨嘅咩咧？阿布林肯啊，肯定系仇恨在心啊，但系人哋系因为系讲呢个修养，当时就唔即刻拍案而起反骂你一顿。佢唔係呢種人嚟噶，阿布林肯，我敢肯定啊，當時布林肯心裏佢覺得，哇，你扮戰狼簡直太離譜啊！咁樣嘅做法，好，你等住，你唔知道我哋美國嘅實力啊，你等住睇，我有機會一定要整翻你嘅啊，肯定係咁樣諗嘅。咁所以咧，之後咧，美國嘅外交對華嘅政策係越嚟越強。越嚟越強硬，咁再加上咧，川普總統啊，佢都有佢嗰啲人一路盯住啲民意噶嘛，佢哋發覺哇，20年前淨係得30%嘅美國人對中共反感，而家幾年前嘅調查話70%係對中共反感啊，反轉過來啦喎，係咯，反過來啦。拜登爷爷系想重任总统喎，咁大嘅年纪想再当总统，你唔信民意点得啊？所以一定要反共，一定要反共。所以拜登亦都决定要反共啊。所以布林肯更加说话有底嘅，老板都同意嘅，老板都认为话要我哋要组织群殴中共。所以阿布林肯飞嚟飞去啊，同日本倾，同南韩倾，同菲律宾倾，同台湾倾系咩啊？组织对中共嘅群殴咁啊，讲起上嚟咧，边个啊？拜登最近咧布林肯系故意选喺当日六四嗰一日啊。其实佢嘅意思就话，你中共系一个反民主嘅国家。我用六四呢个机会就向全世界表明，你系反民主，你系反人权，破坏人权啊！
所以我講出嚟，大家都知道，因為全世界都知道六四發生咗咩事，係嘛？而共產黨想要做嘅係咩？全世界嘅人都要忘記六四，啊，最好你一字不提六四。所以阿布林肯喺六四嗰一日嚟提六四嚟講人權，係同中共針鋒相對，因為中共要嘅就全世界人都唔好再提六四，大家都忘記。啊，忘記，但係冇忘記。布林肯嘅老闆拜登總統喺六四之前2日，啊唔係，都講錯咗，喺六四之前1個禮拜啊，5月28號接受《時代周刊》嘅採訪，佢好少嘅，好少咁樣做㗎，俾《時代周刊》嘅一個駐華盛頓嘅白宮記者，再加上《時代周刊》嘅總編。啊，做咗好成個鐘頭嘅採訪，咁採訪裏邊咧，當然無可避免啦。有啲問題直接同中共有關係，同中國有關係嘅。咁布林邊個阿拜登係點樣講啊？佢話佢講咗兩件嘢係最重要嘅，我覺得一個就係話佢話中國嘅經濟正走向全面崩潰，哈！唔係啊，拜登聽咗我講啲話，因為我成日都話，我已經幾年前就開始有講可能，話中國嘅經濟係走向全面崩潰，係無可救藥，你再叻都冇用啊！咁啊，拜登講法一模一樣。咁第二句係咩咧？佢就話一帶一路係令人非常討厭嘅一件事。佢唔係話淨係美國討厭，佢意思都話嗰啲接受。中共嘅所謂貸款啊，嗰啲非洲國家啊、亞洲啊、南美嗰啲國家啊，冚唪唥都係好討厭，因為害處多過好處嚇。即係你諗下啦，咁佢仲咧，拜登咧仲可肯定係同《時代周刊》商量好噶。佢係5月28號嗰日抽咗一個鐘頭嘅時間接受採訪，但係咧嗰個採訪咧係等到6月4號先至發表。咁唔係巧合嚟嘅，肯定係拜登同布林肯都係要選定喺六四嘅時候開口，所以呢個共產黨就係佢哋太佢哋以為好精，佢哋國係有時好精嘅，因為佢哋好邪惡嘅，佢乜都敢做啊。正常嘅人咧做事嘅時候咧先會考慮，哇！我做呢件事係咪違法㗎？法律上容唔容許噶？你話啊，好多正常嘅第一個諗法，第二個諗法，從道德範疇嚟睇，係唔係啱啊？應唔應該做啊？係嘛？所以咧，民主國家正常嘅政治家，佢哋睇上嚟做咩事都好似慢啲，就因為佢要考慮呢啲問題。而共產黨嗰啲高官啊，從來唔考慮嘅。啊，點會去諗咩法治？法治啊，法律會唔會違法啊？嚇！最緊要佢考慮係咩？我如果做呢件事，我嘅雖然係違法，我嘅權力能唔能夠頂得住？頂得住我錯，我唔睬你法律點樣講。呢度係共產黨嗰啲思想就係咁噶，係嘛？道德嚇，佢認為佢根本就認為共產黨啲人啊係冇道德嘅。佢哋認為咩叫道德啊？我嘅目標就係我嘅道德。為咗達到我嘅目標，因為佢個目標好好，佢哋認為好偉大。我哋要搞人類命運共同體啊！呢個係好好道德、好高尚嘅目標。咁為咗呢個目標咧，我可以無所不用其極，可以不擇手段啊！因為等於英文有一句話，或者唔單單係英文，歐洲人有一句話啊，佢英文叫做The end justifies the means 啊。目標可以將所有嘅手段合法化，啊，即係為咗我一個好嘅目標，我乜嘢壞事都可以做噶，只要呢件壞事係為咗我嘅美好嘅目標服務，咁就 OK 啦。啊，德文嘅講法就係，目標可以將所有嘅手段神聖化。即係無法無天咯，如果係咁樣，無法無天。
所以，但佢講佢個目標時講得好好聽噶嘛，啊，人類命運共同體啊，啊，創造一個有新意嘅世界次秩序啊，啊，講得好好聽噶，啊，要我哋唔應該一國獨霸世界啊，應該係大家分享啊，佢自己唔係霸主，佢係咁樣講嘅。到佢自己真系如果能够做到世界霸主，佢就唔会咁讲噶系啊，所以佢方言真系好多嘅。咁我哋讲第四个新闻啦。咁美国桃园嘅芯片巨头咧，英伟达执行长黄仁勋，佢就话台湾是最重要的国家之一。咁系佢会咧继续投资台湾嘅。咁佢讲呢句话咧，就引发咗大陆小粉红炸锅啊！即系话大陆小粉红非常之，即系好似个斗鸡咁。但系中共官方咧就唔敢回应喎，系有请吴先生，系同大家讲下呢一个。第一，黄仁勋啊，大家知道佢呢间英伟达公司系世界呢个用于人工智能嘅芯片嘅先驱者、领导者，第一，世界第一，即系佢你要搞呢个人工智慧啊，你个电脑系要有好多非常高速、非常敏捷嘅功能嘅。呢种功能咧，你单单靠用写软件咧唔得，太慢啦。所以要喺一个芯片里边嚟进行呢种人工智慧嘅计算啊。咁所以咧就需要个芯片，而呢间公司英伟达啊系世界领先，而佢嘅创始人啊，同埋而家董事长兼总裁就系呢位黄仁勋先生，佢系台湾人，年轻嘅时候去美国留学啊，后来就定居就喺美国啊，就两个仔女啊。咁呢个人咧，曾经系中共统战部嘅一个非常优先要统战嘅人物啊，好多年来，仲共产党嘅间谍特务用各种形式啊，同佢交朋友啊，做乜嘢？系要氹佢、哄佢啊，仲俾咗好多優惠嘅嘢。如果佢喺大陸投資啊、建廠啊，俾佢無數嘅好處啊，結果係冇成功，到目前仍然未成功。咁呢個黃仁勳啊，佢就都係一種當然係一個聰明人啦。佢咧就冇同中共咧反面，淨係喺度拖啦拖啊！佢哋中共好想佢去北京啊。投資啊，同埋講學啊，俾佢一個咩名譽教授啦，啊，希望佢將嗰啲技術方面嗰啲秘密同埋半秘密啊，都傳俾系啊，好彩佢冇上当啊！如果佢真系去个北京投资啊，咁佢啲秘密啊，佢啲芯片啊，全部中共肯定全部霸占晒，咁再赶佢走啊，咁咪就中共咪就掌握咗佢所有技术咯，佢个咁厂而都家霸占晒咯，系啊。咁講翻你頭先問個問題，點解小粉紅鬧佢？因為知小粉紅係好頭腦好簡單，佢係為咗賺錢啊！嗰啲小粉紅啊，嗰啲所謂 50 Cent Army 啊，五毛大軍啊嘛，係嘛？佢哋每貼一個貼紙係收到錢嘅，所以佢哋根本就冇乜去收5毫子，深所思以熟叫做慮嘅。5毫。對啊，你一話，一講一句話同中共要聽嘅唔啱，佢就鬧你噶，係咁簡單啊！但係點解中共唔出聲咧？好簡單，因為咧，阿黃仁勳一路都冇同中共翻臉，冇翻臉啊！但佢一路咧係唔同意喺中國大陸再投資同埋俾中即係幫中共喺發展呢種芯片。但係我估計咧，佢亦都冇話 never 啊，冇話永遠唔會咁樣做，係拖住。所以咧，中共就唔翻臉啦，因為點解咧？即係話中共咧仍然有一線希望，可能阿黃仁勳有一日會嚟大陸嘅，幫我哋手係嘛，所以佢就靠呢度，所以佢就唔鬧。另外咧，如果佢同阿黃，如果佢鬧阿黃仁勳啊翻咗臉，咁阿黃仁勳作為董事長同埋呢個首席行政官啊，呢、這個英偉達，佢可以同啲後生話講，由而家開始唔賣芯片俾中國大陸。
佢而家已經唔賣嗰啲最高級嘅，佢甚至可以話所有晶片都唔賣俾中共，所以共產黨咧就小心啲啦，仍然係仲有一線希望啦。但佢今次嘅表現咧係越嚟越明顯啦。其實佢喺美國嘅時候咧，佢已經講過啦。喺美國嘅時候，佢就講過一句話咧，係中共要跳腳嘅。佢話咧，因為有人知道。中共好想拉佢啊嘛，拉即係唔係拉佢坐監，係拉攏佢啊，拉攏佢。咁好多人就問佢，佢當時咧講到一句話係中共唔中意嘅，喺美國嘅時候就咁講，佢話我會支持台灣成為世界人工智慧技術嘅先驅啊。咁啊，即係呢個話講好明白啦，即係話如果你係選擇台灣作為你要支持成為世界人工智能第一位嘅。嘅地方嚇，咁啊，即係話你唔會幫中共成為世界人工智慧第一嘅地方啦嚇，咁所以嗰當時中共已經好唔高興嘅，但係仍然冇鬧我，因為佢始終仲有一線希望嘅時候，佢就唔鬧你。如果黃仁勳斬釘截鐵啊，話我同中共決裂啊！即係好似啲退黨嗰啲人咁樣啊！由今日開始同你冇任何交易，我因為你係成日講話，日日講大話啊，係害人害己嘅一個組織啊！如果佢咁樣做嘅時候咧，共產黨就知道冇希望啦，冇希望可以統治呢個黃仁勳啊，咁佢就會開始大罵黃仁勳啊！所以凡係俾共產黨話鬧大鬧嗰啲人咧，就證明佢哋已經好堅定嘅啦，好似阿蓬比奧啊，蓬比奧係俾中共鬧得最犀利嘅一個美國國務卿，就係因為中共好即係差唔多好早啦。我諗啊，蓬比奧做咗國務卿1年之後咧，佢中共已經睇得出呢個人冇得救啊！用佢哋嘅話冇得救，即係因為佢係一個非常堅定嘅，又係信神嘅反共。先鋒啊，所以佢就鬧啊，蓬都鬧得好犀利噶，啊乜嘢惡毒嘅詞都用上。邊個啊？講翻呢個啊，頭先講個布林肯啦，佢點冇鬧布林肯鬧到好似阿蓬比奧咁衰啊？係啊，但係蓬佩奧咧，中國用乜嘢方法都收買唔到佢噶啦，係。嗱，佢而家雖然唔係國務卿啊。但佢用前國務卿嘅身份去參加台灣總統賴清德就職大典啦，呢個係啊，佢係非常堅定嘅。所以如果下一屆嘅美國政府係川普當總統，然之後阿蓬比奧再當國務卿，或者甚至當副總統啊，咁共產黨可以收拾行李啦，36計走為上計啦啊！佢冇希望噶，而家，所以我成日都話咧，好可能啊，阿習近平啊會孤注一擲啊，萬一佢覺得阿川普上任嘅可能性好高嘅時候咧，佢就好可能會選喺川普重任之前攻打台灣，就開打，咁呢個都係非常之危險，係啊。一開打咧，如果美國都宣戰嘅話咧，咁啊一切總統選舉就會暫停。咁啊，對阿拜登嚟講咧，都係佢會接受你，因為佢想重任啊嘛。咁佢就唔使去參選就可以重任總統啦。到打完仗，即係需要落台啦。